落去，真係跌咗。我有警察，會唔會俾人拉嗰啲？開始啊！今日喺大圍同啲巨仔拍片，我哋睇下有咩食。我買咗個生煎餃，試下咩味。揼到成個草叢都係。可見呢個生煎餃係非常之多汁。我有警察，會唔會俾人拉？滴嘢落地。好，而家試味。平宇，好食咩？係咁食嘅呢個人，係咁食喎。我跌咗個腸粉落去，真係跌咗個腸粉落去。回歸大自然。開始啊！之前呢個坤記腸粉之後呢，發現佢係非常值得之嘗試嘅。魚蛋呢，首先好有魚肉味啦，十分之彈牙嘅。有啲腸粉呢係最好食嘅。佢啲腸粉係好幼滑嘅，所以非常值得之嘗試。咁咧我就覺得呢個腸粉啦好好食啦。咁呢檔嘢咧我就由細食到大嘅。咁佢坤記得呢個嘢咧就轉個手啦，係冇咁好食，但係都非常之好食，值得去食試下嘅。而家我哋飲緊珍珠奶茶。我哋而家就試下呢個嘅10蚊雞蛋仔，睇下有幾好食，好唔好食過石門嗰個啦。好喎，的確比石門嗰個好食，佢係識整嘅。哇！呢個 texture 都好多，裡面係呢個係外脆內軟啦。石門嗰個係咩咧？係蛋糕係一個好難食嘅 texture。佢嘅蛋糕就係乾真真啊！食出佢濕咗咧就會好似塊紙皮咁樣啦，係好難食啦，然後黐住晒係乜？記得 subscribe，拜拜。